我明明喺公司 OT， 點解一開眼會喺皇宮？陛下萬歲！我穿越咗，仲要做咗流散。丁，帝王升級系統已啟動。等陣我唔係歷史入面嗰阿豆咩？如果天俾多次機會我，今次輪到我改命。陛下一向冇主意，今日都係聽下造章做個樣啫。吏部尚書，玩熱嗰份奏章，朕要你即場答朕3件事。第一，糧倉數目點解對唔上？第二，軍饷點解一拖就拖足3個月？第三，你係真係失策，定有人借你隻手續數？臣一時失策，請陛下開恩。先列位，再分權。陛下唔好一次過逼到手人反撲。諸葛亮，臣死咗，但樹漢未亡。你若真係想改命，就先捉住財權。即刻封存戶部帳冊，所有經手官員一個都唔准走。第一步，攞住財踭；第二步，俾班人知道，就唔再係任人擺布嘅阿斗。張侍郎，梁上由你接手，凡係攤吹報帳目者，一律嚴查。臣領旨，朕要嘅係一個清清楚楚嘅戶部。咁就由你開始，丞相教朕點樣救樹。